各位你哋好，今日又係我哋 2+4 嚟同大家去做一個 presentation。而今日我哋嘅 topic 呢，就係想講一講 office 嘅。咁 office 呢，其實我哋有做過唔同 size 嘅寫字樓啦。咁其實佢哋有唔同嘅需要嘅。咁而家首先呢，我就係想同大家講下由細至大嘅 office 究竟佢哋嘅需求係啲乜嘢呢？如果你真係冇乜 budget，而你又想係有一個地址啊，有個電話可以俾客人可以容易啲去揾你嘅話呢，其實而家係有好多 share office 係可以俾你哋去租用嘅，譬如係租一個 hot desk 啊，又或者租一間房啊，係one man only 啊，咁你哋就可以用一個幾千蚊嘅價錢就已經可以租到呢一啲 hot desk 啦，而且你亦都可以係同一時間可以識到其他嘅行家啊，或者係其他嘅生意人啊，大家可以討論下係有啲乜嘢大家可以一齊幫手嘅。咁而如果你係可以有多少少錢係租一個200-300尺嘅寫字樓嘅話呢，咁你其實可以係睇翻嗰個寫字樓本身靚唔靚仔嘅。咁如果嗰個寫字樓本身係靚仔嘅話，基本上你就咁係去買家私，然後跟住買一啲特色少少嘅台凳凳啊，咁就其實係已經夠吸引客人入到嚟你哋嘅寫字樓嘅嗰個印象噶啦。咁亦都有另外一啲夜冷鋪啦，響深水埗啊或者油麻地，你哋都可以去選擇入去選購一下。其實係有好多寫字樓嘅二手家私係可以喺呢啲夜冷鋪嗰度可以揾到嘅。咁一來係可以環保啲啦，二來係佢哋嘅價錢又平啲啦。咁你唔需要去專登去揾一個office furniture 嘅 supplier， 然後跟住去買佢哋現整嘅家私嘅。咁當然啦，呢個係講緊你可能真係 budget 比較少，但係你又想有一個比較靚仔少少嘅寫字樓。咁而另外一啲呢，就喺網上平台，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 website 啦，都會有一啲二手嘅台凳凳係可以俾各個客人去選擇嘅。咁當然啦，入邊佢哋會係有好多尺寸。咁首先一樣嘢呢，我想提提大家就係你哋係需要對個尺寸、對個數字係要比較敏感少少，你先至好去自己買呢啲家私。因為呢，如果你買錯咗一個家私返去嘅話，原來你裝完個家私嗰個走廊你唔夠行，咁就會浪費咗你嘅時間同埋浪費咗嗰件家私。咁所以你哋首先係要度清楚你自己嗰個單位係有幾大啦，究竟你嘅 staff 係需要幾大幾闊嘅台係去用呢？如果係細啲嘅話，係咪其實已經夠用呢？唔使去到1.6，唔需要去到1.8咁樣樣。咁呢啲嘢你哋就要自己去留意翻啦。顏色啦，顏色亦都係啦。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office furniture，佢哋有好多顏色去提供俾你哋。咁千祈唔好話你搞到係一忽係黑色，一忽係藍色咁樣樣，跟住就覺得自己好有創意，咁就即係最好盡量就唔好咁做啦。Office 最緊要就係睇到佢哋嘅一體性啦，係大家係一致嘅一體嘅，咁係為之係最好睇嘅。而如果你係覺得你對顏色唔敏感嘅話呢，就可以買翻最 basic 嘅灰色嘅顏色去配搭你自己嗰個寫字樓就已經足夠噶啦。咁而另外啦，如果你係有多少少錢嘅，你係可以租到一啲中型嘅size 嘅寫字樓。咁你就可以睇翻嗰個寫字樓本身佢係有啲乜嘢嘢啦。譬如如果佢本身已經係有間房嘅，咁間完嗰間房又適唔適合你嗰間公司去用呢？而如果佢係一間吉嘅寫字樓，咁你又需唔需要一間吉嘅完全 open space 嘅寫字樓去用呢？咁你呢啲就可以慳翻你自己嗰個裝修費用啦。因為如果譬如係其實有一間大少少嘅房係愛嚟做一個老細房，然後啲 staff 係坐出邊嘅，然後跟住有個 store room 有個 pantry 就已經夠嘅話呢，咁我就會建議你去真係租一個單位係本身已經有咗一啲特定嘅間隔，咁可以慳翻你嗰個工程費用嘅。咁但係如果原來唔係原來你係好想要自己去界一啲房出嚟去用嘅話呢，咁一啲 open space 而佢本身係個地板係靚仔嘅，咁就你可以去租用嗰一啲嘅單位，然後跟住再揾 designer 去 design 你個寫字樓係點樣用咯。咁
咁其實中型 size 嘅 office 咧，已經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變化。你可以係譬如你中意木嘅，你中意大自然嘅，咁你就可以係去揾個 designer 去幫你 design 你個寫字樓啦。出一啲 3D rendering， 然後跟住就再揾裝修師傅去做報價，然後跟住做裝修，咁就可以好快脆，大概個零月之內就已經係可以完成到噶啦。咁但係你話如果係急件嘅，你需要2-3個星期你就要搞掂嘅話呢，咁你就要 specific 去講到明清楚去俾個室內設計師或者係裝修師傅聽啦。而如果再簡單少少嘅 office project 呢，我哋就係會用呢一啲 isometrics， 即係話係好似你係喺個天上邊去望你嗰個單位係點樣樣去界嗰啲房間啦，走廊位係有幾闊啊， reception 係有幾大啊，咁你就可以睇晒成個空間，咁究竟咁樣樣嘅擺法佈局你哋係咪需要啦？而如果係大少少 size 嘅 office， 譬如係成層咁樣租嘅話呢，咁嗰個變化就更加大啦。譬如係呢一個 project 啦，咁係一間 sales office 嘅 project 嚟嘅，咁佢最緊要呢就係間到越多嘅房間係可以俾唔同嘅客人需要去租用，咁我哋就會係出一啲 chart 去俾個客人去睇翻，原來2人房係有幾多間嘅，4人房有幾多間嘅，meeting room 有幾多間嘅，pantry 嘅位置又夠唔夠其他客人去選用嘅，咁我哋就會出咗好多唔同嘅 chart 去俾翻個客人去睇啦。嗰個 area 係究竟界咗幾多間房，係有幾一間房嘅 area 又有幾大啦。咁然後跟住我哋就會 specific 係做翻一啲focal point 嘅位置，即係譬如係 reception 係會係點樣啊，走廊嘅設計係點樣樣啊，而嗰個 meeting room 啊同埋 pantry 又會係點樣樣嘅款式，咁又符唔符合呢一間集團佢哋嘅 image 呢？咁如果係大型啲嘅寫字樓呢，其實我哋講得最緊要嘅嘢就係要符合嗰個公司嘅 image。譬如係呢一間公司，佢係要雖然佢係想 sell 俾一啲後生仔去租用佢哋嘅寫字樓，咁但係呢，佢係需要俾一個感覺俾人，就係佢哋都係一個穩重嘅公司，大型嘅公司，咁所以佢哋都係會選用一啲比較沉實啲嘅顏色嚟去做個 design。咁當然啦，地氈係梗局嚟嘅，因為地氈係 for office project 係最平嘅一種 materials 啦。咁譬如係另外一個寫字樓嘅，佢哋而家好想去玩 green， 好想要好有綠色嘅，好想要係有少少 loft style 嘅，咁佢哋就會去redesign 個成間寫字樓嗰個擺法係點樣擺啦。staff 嘅位置又夠唔夠開揚啊？大家係可唔可以好輕易咁去進行討論啊？牆身嘅設計係點樣樣啊？咁我哋就要去符合翻嗰個 cropping 佢本身個 image 係點樣樣啦。而喺個寫字樓入邊呢，其實而家近呢幾年嘅大趨勢呢，會係加咗好多嘅綠色嘅植物嚟去點綴佢哋某一啲位置嘅。點解會咁樣做呢？係因為一來環保呢一個意識開始喺呢幾年入邊係越嚟越多去講呢一個 topic 啦。三來就係即係大家響做嘢嘅時候望下一啲綠色嘅植物，其實都會開心少少嘅。咁而我有另外一啲 project，佢哋直情係會開心到係可以響個寫字樓入邊去種植自己想要食嘅菜。咁你一來又可以有一啲 organic food 啦，每一日都。咁二來就係可以俾啲 staff 係可以去 enjoy 佢哋係響呢一個寫字樓入邊享用嘅時間鐘頭。因為你都知啦，我哋香港人喺個寫字樓度7-8個鐘頭，即係喺個寫字樓做嘢仲多過見自己屋企人。咁你喺個寫字樓入邊點樣樣可以增加個歸屬感呢？咁即係除咗老細啊或者同事好好啊，咁另外一啲嘢就係可以有譬如係有一啲organic food 啊，你可以一齊去種啊，有相同嘅 topic 啊，大家可以一齊去討論啊，去研究啊。咁呢一啲亦都係可以令到員工係可以多一啲歸屬感嘅方式嚟嘅。
咁而我哋 2+4 咧，而家亦都會推行咗一個 free pricing plan，係俾一啲中小企業嘅。咁呢一個自由定價係究竟點樣玩法嘅呢？就係譬如你而家去俾一個 layout plan，或者係俾你嗰個地址俾我哋，咁我哋上完度去度完尺啦，咁然後跟住我哋就會整一個 contract 俾你先嘅。咁個 contract 入邊呢，我哋個 design fee 呢係冇一個特定嘅定價，咁但係你需要去俾一個訂金先。俾完一個訂金啦，簽完個 contract 啦，我哋就會去落手去畫你哋嗰個floor plan 啊，同埋係其他嘅立面圖啊。咁然後跟住我哋就會直接去揾師傅報價，報完個價俾你哋，而完成咗個工程啦。你哋覺得係滿足，咁你哋先至會再去俾個 balance 嘅錢。咁而個deposit 同埋個 balance 嗰個錢究竟係幾多呢？咁就係由你自己去話事啦。咁你認為我哋嘅服務係你覺得好滿意嘅，咁你咪可以俾多少少咯。如果你覺得哇你好流啊，完全唔掂當啊，跟到甩甩流流啊，咁你咪可以減少少錢咯。咁而點解我哋會進行呢一個中小企嘅自由定價呢？係因為我哋希望係可以幫助到更加多嘅中小企業，佢哋想要去創業，但係佢哋又冇乜錢，但係佢哋亦都需要係有一個地方係可以俾佢哋見客嘅時候更加 confidence 嘅。咁我哋就會希望係可以幫到呢一啲中小嘅企業，或者係啱啱新出嚟創業嘅行家。咁而到最後尾啦，亦都係講翻，希望你哋係可以多啲上去我哋嘅 website 啦，我哋嘅 IG 啦，或者係 Facebook 嗰度去睇下我哋嘅 reference image 啦。如果我哋嗰個 style 係你哋覺得喜歡嘅、中意嘅，而你亦都想試下我哋呢個中小企業嘅自由定價服務呢，咁你哋可以隨時去email 俾我，或者 WhatsApp 俾我都可以噶。多謝晒各位，希望你哋有一個愉快嘅 weekend 啦，拜拜。